燕麥奶野菇蛋飯，一杯燕麥奶，跟住野菇、洋葱、大蒜，2湯匙橄欖油同埋植物油，一杯蔬菜高湯，1湯匙醬油或者鹽，黑胡椒粉適量，跟住香草、百里香啊、迷迭香，跟住可以選擇菠菜或者綠葉蔬菜增加營養。將米洗淨啦，瀝乾備用啦，跟住喺心鍋中加熱橄欖油啦，加入洋葱丁，炒至微透明約3到4分鐘呢，加入切碎嘅大蒜之後呢，炒香約1分鐘，跟住呢，放入野菇片啦，炒至稍微軟化啦，出咗啲香味啦，加入米啦，拌炒1到2分鐘啦，使米粒均勻，包裹油脂，倒入蔬菜高湯同埋燕麥奶，加入醬油或者鹽調味咯，攪拌均勻啦，大火煮沸之後呢，轉小火蓋上鍋蓋，慢慢燉約15到20分鐘，直到米煮熟透啦，吸收濃湯汁。若覺得太濕可以揭蓋再燜幾分鐘，收乾水分。最後加入新鮮香草、調整鹽分同埋胡椒，可以加入少許菠菜，最後拌幾分鐘即可啦。大家記得點讚同埋